喂，等埋啊！唔到啦。You need to know. Party hard like it's the last party that you'll ever know. 係咪唔識㗎？哇！有賊人啊！炸唔到晒啲嘢佢，呢啲先大鑊啊！倒埋佢，係啊，睇啊！陳 Sir，SBU stand by。Action。連長冇用，傻咧！我都帶，都得啊！我笑啦，大佬係咪喺車等你啊？梗係啦，抄牌你俾啊？好。阿勇，出嚟收衫啊！落雨啦。你自己收啦，個個都做緊嘢。誒，哥哥，攞
落雨啊？打風啊！靚仔睇熱啊，試下水溫啱唔啱？先生差唔多夠鐘啦，加唔加鐘啊？唔使。關二狗保佑啊！頂住個雞頭啊！邊位你？阿公叫我嚟收翻公司嗰500萬。公司？牛奶公司啊？大佬有冇事啊？冇咩啊？你有挑釁？大華哥，大華哥，佢條生路，大華哥，我求下你啊，大華哥，我俾咗50萬你啊，大華哥，俾條生路我行，俾條生路我，大華哥，呢500萬我攞硬啊！阿公話要攞多你隻腳，唔好啊，大華哥。有冇熱嘢亂下喂？唔係凍真同熱奶嘢啊！做嚟做去都係啲細嘢，幾時先上到位呢？你好想上位咩？唔係出嚟行做咩啊？而家出邊四周圍都係針，就算俾你做到單大嘢上到位，都變唔變好事。我唔怕針喎，最怕冇大嘢做。大家包點啊？阿公揾你啊！明叔，嚟我埋咗門啦。收到。停雨啊，行啊！華哥，喂，肥仔，雞包哥等緊你啊！上高，喂，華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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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嚟咗啊！我又抽寫南亞仔出嚟做嘢啊！有咩辦法？
華哥，我哋隨時可以做到嘢㗎啦。屌，傾偈啊！喂，全部落去。嚟，咁多位大佬，下面等啊。行啦。咪行緊咯。抽幾多個啊實力㗎，即係10個新亞仔1個都唔中啦。而家做嘢全靠啲南亞仔㗎啦。啲生藝大哥邊個攞命同你搏啊？做人要公道啲。以你而家咁嘅身份，啲南亞仔做有啲㗎。而家寫信做嘢教晒佢哋啦，由佢哋幫你得㗎啦。咩事咁大鑊啊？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冇，舊哥個仔啊，羅伯，成日喺公司啲場搞事嗰條友啊！全族搞乜嘢啊？哥哥同龍叔都係我哋自己人喎。龍叔根本死咗都5年啦。龍嫂走咗之後，佢娶咗個靚妹。上個星期佢擺80大壽，仲約咗班叔父去佢間別墅飲酒。當時九哥同羅伯都有嚟。關於社團嘅嘢呢，我呢人都好死你咯。如果有咩事，揾阿狗啦，佢而家揸晒 fit 噶啦。唉，大佬，香港張凳我哋冇人夠膽坐，亦都冇資格坐，隨時等你翻嚟坐翻。你有仔。老公，天啊，怎麼啦？客人都到了，你還不下來陪我？來了，你不冷嗎？快點穿衣服吧。那我先去洗個澡。好啊，我馬上下來。阿嫂，喂，屌，搞咩啊？大佬，誒，睇頭啊！大佬，你去咗邊度嚟啊？飲到咁醉嘅？大佬啊，我架車上個月至買嘅啫。唉，收爹啦！聽日去我車房度自己揀個價。多謝大佬。要我山長水遠嚟埋啲咁嘅山卡啦，陣間仲要應酬嗰紮死老嘢。大佬啊，話時話搞幾耐㗎？班女等緊我哋啊！吓？龍叔，福如東海壽比南山。龍叔咧？龍你老豆，龍叔喺度啊！啊，龍叔。大哥嚟咗啦！玩得開心啲喎！喂，老豆，我有下場走先。係，你 short 㗎？話走就走，話你知啊，冇3點都唔好走啊！我揸水先，就嚟啦。男人多事了。恭祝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日快樂。神經病啊你啊！怎麼在這裡撒尿啊？乜呢度唔屙得尿嘅咩啊？你估屙尿就止啊？執你一劑都仲得啊！
飲就唔好人飲咁多啦嘛，衰仔。唔怪得知出邊一啲風聲都冇啦。呢啲嘢係你都唔會講出嚟啦，睇唔好睇啊？佢老人家仲係咁要面子，所以阿龍叔咪叫你嗱臨搞掂個雞咯，幫龍叔出翻啖氣，攞翻個財啊嘛。係啦，阿貨個500萬，當住長期先啦，搞掂龍叔攞埋500萬俾你。就算我真係搞掂咗佢，單嘢都冇咁快完。佢兩個老人家真係冇計傾啊！有得傾就唔揾你出嚟啦。驚啊！咁我刮佢出嚟咯。佢晚晚都係蘭桂坊，好似件事唔關佢事咁喎。嗱臨帶埋啲南華仔搞掂佢啦，嚇！咁就我冇得揀啦。龍叔話：字頭咁多大佬，最信就係你啦。我要用翻自己人，仲係嗰幾條蛋散啊！我仲有邊個啊？你覺唔覺得單嘢冇個雞包講得咁簡單？你點睇啊？我睇你頭嘅啫，但係字頭咁逼你，我覺得咁嘅做法唔係幾啱。字頭叫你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，你做唔到就係錯。其他嘢唔使諗咁多。就算你做到啊，你驚唔驚阿九哥唔會放過你啊？你咁好打，我使乜驚啊？手机不会调震动啊！这边有人睡觉的，你妈找你吗？你手机再不调震动，我调你了啊！咁咪分安詳啲咯，不過唔好過站啊！條件。喂，春哥翻嚟啦！菲菲，菲菲姐喺 B 幫堂。喂，條幕出邊，我哋去嗰邊啦。喂，望夠未啫？閃開啦！你俾人打過，餵飽你先。繼續啊，唔使理我。又話你老公喺大陸上揾把，對唔把都出翻嚟㗎。我聽我女人講，仲有狗喺屙屎屙尿，咪翻嚟睇下佢。我哋有幾邋遢啦。
呢度啲酒唔係人飲喎，轉場。我幾多時俾你轉啊？你想同我玩啊？你諗清楚玩咩未啊？我哋個場啱啱續牌，唔好搞事。發財啊！呢條狗公就叫羅拔仔啊！嗰啲仆街唔使理佢，你點解突然間會翻咗嚟嘅？咁仔，翻嚟咪得咯。肚餓未啊？想食啲咩啊？食得啦。誒，哇，好香喎！食啦。有冇咁好味啊？我好耐冇食喎，入邊啲嘢俾人食嘅。有事啊？你又知？我17歲就跟你啦。 17歲跟到我而家啊，冇得瞓啦，我揾達咯。咁你幾時翻啊？做嘢就翻嚟咯。唔怕同你講啊，我今次翻嚟死都唔走嘅咧，絕實力。等我翻嚟啊！8000係嘛？好多謝。喂，炳哥。 皇馬對巴塞平手啊，平手啊，2球仲要過關。喂，你去第二度買啦，你唔好搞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一晚200幾場波，你邊度得晒啊？啊，得啦得啦，當你贏啦。食啲嘢先啦，我啦。唉，揾食艱難啊，真係。超人，超人幫人落波籃啊！俊哥，你俾我撈啊，我咪撈呢啲咯。大佬。 春、阿天，你哋識下？好彩得噶喎，嘛？春哥，我哋字頭個朵最響個金牌打手啊嘛，點會唔識佢啊？唉，咁咩牌打咩手啊？年紀大啦話，不如同你抽時間長啲咯，一樣收你皮啊！哦，原來今晚就係幫你春哥慶祝出冊係嘛？早響啊！喂，春哥。 飲過呢杯咧，咩衰都冇晒啊！咩啊？多謝佬，喂，我成日都出啊！我超人尊敬你。喂，我留返今晚出去啊！今次嚟，我希望大家幫我一單嘢。冇問題，華哥。有邊單嘢你華哥一出聲，我超人唔係第一個行出嚟嘅先，係咪先？我鑊鑊都第一個行出嚟噶啦。有咩怕講啊，華哥？ 我冇問題，唔使諗我飯噶啦，我冇問題。今次單嘢唔同，係九哥個仔 Robert 仔。唔收錢我都做啊，但係人腳未齊喎。阿強車房等緊我哋，埋單，埋單。得啦，華哥，公司數啦。 有咩公司數啊？我都唔食公司嘢嘅。咁多謝晒啊！你慢慢啦，華哥。喂，行啦，冇事啦，走走走。喂，等埋啊，喂。張黃等，我去揾叉燒。喂，手扶肥龍，單我啲波攬幾時還啊？收到。下星期俾你啊，下星期。快啲啊！ 阿嫂，叉燒飯。叉燒賣晒，你去第二度食啊！嫂啊，我自己入去揾佢。
咁有冇叉燒啊？有，喺出邊坐嗰陣有得食噶啦。喂，有得食啦。即係點啊？冇咩嘅，翻風落雨飲痛咯。嗱，我唔係揸你型啊，你問起我先講嘅咋。個女喺英國讀書，好貴嘅喎。前年過咗去噶啦。阿嫂捨得佢過讀書咩？喂，有啲細嘅唔捨得都要噶。阿嫂面色麻麻地喎，冇嘢嘛？冇計啦，跟住我日捱夜捱，身體係差啲噶啦。喂，你全家人都問暈噶咯喎，你仲有咩想知嘅？我想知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埋最後一單嘢？做完之後，我哋兩兄弟一齊退休。退休？我夠想啦，我哋辛苦命話退就退咩？老婆，夠鐘食藥。做完呢單嘢之後，我哋每人200萬。我女大晒啊，唔使我嚟，我200萬俾埋你。屌你啦！有冇食呢個啊？未食。你要食呢個啊！你成日唔記得食呢個啊？2粒。周律師，聽日你自己去覆診，做完嘢我就翻嚟。記得準時食藥。我行啦，俾件衫我。聽日覆完診之後，下個禮拜3再覆診。我記得㗎啦，我會翻嚟陪你。喂，嚟，大家食完嘢先做啊！哇，今晚有 pizza 食，即係唔使走啦。哇，阿頭汽水都冇罐啊！你揸型啊！嚟，大家食完嘢先做。多謝阿頭，多謝阿頭。嚟，我要呢嚿。嚟，我要呢嚿。聽講你條針收到了，話洪興內訌，龍叔派咗一隊人去殺九哥個仔啊！咩針啊？大頭針？呢單嘢你啃唔落㗎。 Madam， 呢單嘢咧，我跟咗好耐噶啦，你唔掂得唔得？你以為我想搶你功勞？我想幫你咋。Thank you, Madam。啲 pizza 真係好難食啊！嚟，咁我哋出去食啦。嚟，行啦。咁我哋食咩啊？大排檔啦。哇！阿強，喂，阿強，喂，阿強，你出嚟啦！你3歲4請咁樣，你快啲得唔得？你做乜嘢啫？你怕醜咩？你唔使化妝啊嘛？喂，你咪搞錯啊！想收埋人命啊？你嘈夠未啊？你唔出聲啊！我以為你死咗啫。黎強，春哥，咁大個女人已經啊！好耐冇見啦！喂！哇，亭亭玉立咯，唔攬得噶呢啲，一攬俾老豆嚼噶。我老豆先唔理我啦。你老豆唔理你啫，但外面好多狼狗仔理你噶嘛。You talking me？ You are long 狗，You are 燙狗。望住我做咩啊？咦，老豆咧？我叫佢買叉燒嚟送啤酒喎，佢話。你哋幾個老鬼想重出江湖啊？
喂！誒，喂！嗱，搞清楚兩樣嘢。首先咧，我唔老嘅，同佢兩個比起上嚟咧，我起碼後生幾年。第二，我從來都冇退出過江湖嘅。你咧退唔退出江湖，有邊個理啊？有啲道理嘅。喂，有冇開瓶嘅？喂，咁大個車房冇開瓶器？唔識開咪唔好飲咯。我開唔到，你西門開啤酒嗰陣，我3歲都已經識啦。我8歲偷第一架車，話你知。如果你唔係華哥個女，我打咗你啦。如果你唔係女人，我打咗你啦。屌，唔玩啦，點樣開嘅啫？噴晒泡都開唔到。你冇你過嚟同我開張，快啲！哇！開咗啦，改唔改啊？多謝，開咗咪好咯。你做咩唔幫我啊？等你有危險先啦。點解好似我有危險喎？秋色哥，超人游水多好啊！抵佢死噶，唔使理佢啊！咪玩啦，超人沙集傾嘢。山集嘅興嘢啊，大姐。仲係用緊呢支啊？大佬，你收收埋埋咁多嘢，喺邊翻返嚟㗎？上次單嘢公司話唔要，我咪擺喺度咯。雞包頭先打個電話嚟，佢話 Robert 仔約咗啲女上去遊船河，係時間做嘢。天，打電話俾啲南華仔，叫我哋準備。呢度500萬，大家每人100萬。七少，我嗰100萬你攞埋翻去俾阿嫂。擺喺度先啦，話晒啲集體行動擅自離開唔係咁好嘅，做完先拎。咁啊，做嘢之前大家就飲啲嘢濕濕個口先啦。嚟啊！嚟啊！飲杯。肥哥，有罐裝噶嘛，使乜咁麻煩，懶有嘢唔開啤酒。
佬，今日啲女得唔得啊？喂 ，Angel，大佬，今期最紅嘅靚模，最紅係佢噶啦。好啦，大佬，唔阻你啦，我哋翻房 happy。慢慢啦。喐到手，唔使，等我哋嚟做嘢。使乜驚啊？收咁多錢，死到底啦！打嘢。走得就走啊，唔使理我。我屌你啊！打佢走！好。
你去邊啊？我去攞啲嘢。呢次係我第一次中槍，一陣間忍住啊，會有啲痛。我唔會死㗎，我驚。彈頭拎咗出嚟，冇事啊。打俾傑聰未？打咗俾佢啦，差唔多到。頂住啊！喂，喂，冇嘢啊？冇嘢啊？有嘢出聲啊！春哥，華哥，傑叔，嗱諗，叉燒頂唔住。新聞報導單嘢你哋做啊？咁大單嘢，我冚唔落。屋企有大有細，我唔想俾人釘牌。如果冇咗呢個兄弟，我唔爭在冇埋你呢個朋友。知道啦，華哥。大佬，呢單嘢唔係咁簡單，我覺得我哋有鬼。大家係自己人，唔會有鬼。嗯，你講我啊？唔講得。喂，開槍。好啊。都唔係用嚟扛住自己人，槍亦都唔係用嚟指住自己手足。大佬，咁仲繼唔繼續㗎？單嘢已經黃咗啦，唔會再咁容易揾到佢。你揾唔到唔代表我揾唔到。大佬，我去。真冇勉強。老總，而家呢單嘢牽涉到全港市民嘅安全，已經唔係反黑咁簡單。我覺得我有需要知道晒我下屬嘅所有行動。OK， 你交俾我處理。喂，啱啦，有嘢想問你。Sorry sir， 不如你先問佢點解今日唔批啲飛虎隊，搞到我制止唔到件事。點解 Jackie？ 我咩都唔知，點批俾佢啊？係咪同停車場嗰單槍擊案有關？你問佢啦。係。咁有啲乜嘢係我哋唔可以知嘅呢？我插咗條針喺度4年，佢而家非常危險。咁你真係驚我爆出去啊？
原則上越少人知佢就越安全。Sir， 3日，我一定拉到人翻嚟。老總，如果我哋再咩都唔知，我哋對 team 好難幫佢。就憑你點拉人？翻嚟啦！你幾時翻㗎？好掛住你啊！你都唔知我幾咁擔心你啊！你上次講過今次翻嚟唔會再走，係咪真㗎？你可唔可以幫我知？呢份你兩個嘅，超人，你抽我100萬，剩翻400萬俾叉超，你攞翻小樂寶，由而家開始唔關你兩個事。你當我係咩啊？我當你係兄弟。兄弟？兄弟為錢嘅咩？啲錢我都唔會要啦。華哥仲得㗎。如果你真係要幫我嘅話，你一陣間送去醫院，搞掂單嘢咪一齊走咯。你為我冇埋呢隻腳啦，我唔想你連命都冇啊！你做個女啊，唔使你養啊！你夠有啦！講句嘢聽下，我想同華哥傾兩句。老豆，揾你啊！今晚時間，我今晚對冧佢。聽日我會去醫院探你。驚啊！唔使驚，我喺度唔使驚，冇事冇事，一定冇事。搞掂啦！華哥，都俾你哋擺咗上台啦，我開個條件都唔過分啦。講啊！嗰1000萬，我同阿春要攞500萬。你講咩啊？春，你邊位啊？你咁同我大佬講嘢？春，阿嫂都係為你好啫。如果你唔願意嘅話，我唔會逼你。喂，係我啊，菲菲，我股票輸咗成1000萬，嚟緊禮拜1要補倉，你幫唔幫到我啊？幫你唔係問題，不過你有冇同你老公講㗎？你知佢幾壓榨㗎啦。有1000萬咪壓榨得咯。咁我睇佢都冇，今晚嚟我別墅先講啊，我晏啲 send 個地址俾你。都要去㗎咯，係咪啊，大佬？菲菲姐，大佬喺入面。菲菲姐，呢邊呢邊。菲菲姐，我嚟咗啦，錢呢？
你唔係諗住嚟到攞完錢就走係嘛？你知唔知你要陪我做啲咩啊？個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吓？我聽唔到你講咩喎？我話我人都嚟咗啦，你想做咩都得咯。好啊，我而家要你拉我上嚟。春，你留喺度。走，飛你！走！你冷靜啲啊！而家最緊要搞清楚，點解我哋每次行動都俾人知道？如果我哋真係瀨嘢啊，叉燒同超人咪仲大鑊。錢都唔攞，搞咩啊？冇啊，大佬。我去揾龍叔。我又去，我都去。我自己去。去邊啊？咁得閒，返差館坐下先咯。點啊？七 Sir，佢咩都唔肯講喎。喂，尋日下晝3點喺西貢嗰單槍擊案，有冇你份？哇，阿 Sir，你咁睇得起我啊？我唔識揸槍噶喎，你有請我法路啊！我衰入嚟都係衰拳頭嘅。啊，不過如果你警察部下次請人嘅話，我都可以入嚟學下揸槍嘅。好啊，我哋成日都唔夠人噶啦，咁多古惑仔邊打得晒啊？你跟咗大話4年啊？你知唔知呢單嘢如果你衰咗，起碼坐紀錄啊？睇你都好後生啫，值得咩？你哋當差好多年啦，一粒花定2粒花，睇嚟你都冇得升職噶啦。你仲咁搏，值得咩？尋日單槍擊案係咪你哋做㗎？槍擊案？我都唔知你哋喺度噏乜。唔使扮啦，上晒報紙啦。Madam，邊有人睇報紙㗎而家？都睇電話㗎啦。不如咁啊，俾翻部電話我睇下咪知咯。唉，
你尋日下晝3點去咗邊做緊啲咩？我唔記得喎，陳 Sir。人年紀大咗，冇咩記性。唔係啩？尋日啫喎。咁我話翻俾你聽，你尋日下晝3點帶到去西貢康樂路停車場隊冧咗幾件，點知就俾人捕，係咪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哇！你真係咁嚴重？咁要講翻俾你聽，你嗰啲威水史 recall 翻你啲記憶出嚟。由你2012年先接刀把手做紅興行動組嘅日頭，咁喺2013年你又帶隊去元朗嗰個車房嗰度隊冧咗幾件，去到2014年你哋紅興同東星爭嘢，搞咗場大龍鳳，幾威！直至去到2015年，你同阿狗唔妥，先開始唔理紅興嘅嘢，係咪啊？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，不過你講咁多嘢，我冇咩印象。咁又唔止呢4年，你咁多年嚟嘅料我都有，我都好清楚。你舊呢日拉咗我啦，想砌我啊？你差人嚟㗎，啱數咩？華哥，阿頭叫我做嘢做得到嘅咪啱咯，做唔到先叫錯。記住啊，你第時真係冇記性到，連你屋企都唔識翻嘅，咁咪打電話俾我哋警察，叫我哋帶你翻去。大佬，我而家好擔心菲菲嘅。嗱，我說話講喺前面啦，冇俾人知道邊個線我哋啊！你唔好攔我啊！線我哋嗰個，好大可能性係叫我哋做呢單嘢嗰個。雞包，大佬，雞包同我哋做咗咁多年兄弟，為啲小嘢線我哋係嘛？有律師嚟保釋你哋啊！寶姐，阿公叫你嚟㗎。係街包哥，佢有車喺出面等緊你哋。誒，再見啊，Madam。好快會再見㗎啦。哎喲，中喎，大佬，好嘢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調咗間你哋差館嘅，還翻俾你哋。走啦！華哥，包哥叫我嚟接你㗎，上車先啦。華哥，我走先啦。唔該晒，寶仔，喺入邊摸成日，腳好攰，想行下。叫阿包喺路邊雞等我。阿哥啊，包哥吩咐唔好令我一世難做啊！喂，我大佬要行啊，你都唔好令我哋難做啦，係嘛？咁我同包哥講聲啊。由而家開始，全部人取消休假，一定要釘死佢哋。Yes, madam. 媽，好耐冇裝香俾你啦。唔該晒，昌，成日幫我裝香俾我死鬼老婆。識幾廿年啦，唔係10幾年前你話我唔啱出嚟行，叫我轉行，我點會搞間佛堂啊？入去啦！行啊！大佬，下面好熱鬧咁喎。唔關你事，行啦！喂，包哥，仲喺度啊？我哋啲人喺晒度啊！我識咗啦。下面班友係咪等緊我哋啊？好快有答案。華哥，不如我落去買啲宵夜俾大家食啊！咦都好啊，好餓啊，整啲嚟食啊！唔該晒，張哥。
喂，你哋話？誒，唔該你整2個乾炒牛河，2個揚州炒飯，斬2隻雞添。咩都買晒啦喎，走啊！賣晒，咁冇生意啊？係啊，走啦！好啊，唔該你。喂，有細佬啊！你試下上。不過邊個報警啊？我咯，唔做我生意咪報警咯。又唔做我哋生意，個肚又餓，去揾嘢食咯。揾嘢食咯。唔該晒。有，大佬走啦，架車喺出邊喎。喂，等先，你喺車度等我先。哦，喺車度等。喂，老婆，你執2件衫俾我，我行開幾日。你帶啲仔女去阿媽度啊。好啦，拜拜。2個細路咧？喺房瞓緊覺。阿哥啊，個廁所濕濕地啊，揾人整下佢啦。好啊，廁所仲漏水添。冇趕時間啊！食埋飯先走啊！入門口聞到飯香啦。好啊。走。班手足琴晚成晚啊喺差館冇啖好食，借你個廚房炒幾個菜，坐先啦，就食得噶啦。熱辣辣啦！蒸肉餅啊嘛。腳球出嚟啊！冇得飯啦！喂，開飯啦！包嫂，一齊食飯啦！包嫂，叫你食飯啊！唔食入去睇晒路啦，入廚房幫老豆。媽咪，冇喎，爸爸同啲叔叔喺出邊傾緊偈啊，冇事嘅。唉，咦，你好靚喎！得飯。食炒蛋先啦。食啦。好似鹹女啲喎。天啊！我頭先炒蛋嘅時候，你落咗糖嘅鹽啊？糖？好似鹽啊！糖同鹽搞錯咗唔緊要，有啲嘢搞錯咗會死得人㗎。點解要追埋我哋啊？啲飯幾好食。大佬問緊你嘢啊！好食少，做埋啲講好嘛？食完飯啦，答到大佬未啊？咁好味，咁住都好。哦，大佬煮嘢俾食，有手嘅就多啲啦。點多啲飯啊！唔啊，上碗啦。
九哥同龍叔到底為咗龍叔個老婆嗰單嘢唔夠硬，定有其他嘢？好味，下檔整得好。正所謂食得係福啊，着得係祿，食多碗唔怕噶。但食飽就好搭啦。好。叉燒同超人街喺邊度？唔該。咁刷得好，睇你食到幾多啊？好。呀，食唔落啊？食唔落傾整嘢啦。胃氣。大佬，我飽啊。好未？邊個指示你？佢哋到底將蘿蔔仔死定我哋死？整多碗。好啊。驚你唔夠飽添咧。嚟。唔關我事，我俾500萬你就搞㗎，單嘢人唔關我事。我得罪你咩啊？我哋犯咩家規啊？你咁對我？唔係我意思啊，唔係啊。咁即係九哥同龍叔嘅意思啦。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。九哥同龍叔唔係反咗面嘅咩？龍叔大壽嗰單嘢根本冇反到面，點解用多一筆仔嚟試我哋啊？冇氣我哋啦。九叔檔嘢俾人掃到幾暈，貨都唔見咗2批，佢2件頭馬俾差人拉咗，佢懷疑我哋寫住有針，佢哋車一個做幫我工作嘅個嘢嘅人，我哋隻6個未被差人拉過，八哥，佢全部你支水嘅人，所以老伯就搞單咁嘅嘢，阿公就趁機擺咗上台。黐呢個局，等條針蒲翻上嚟啊！叉燒同超人呢？死咗啦！佢哋仲未死，不過你放心，一定唔係佢哋2個。咁多嘅咧？咁
唔講嘅，我唔講我一個死，講咗我就冚家鏟啊！華哥啲咩搞我屋企人係嘛？三，華哥唔講得，講咗我係冚家鏟㗎。咦，華哥，羅文究竟係邊？一，華哥開龍松10隻嘅豆豆，諗住着咗整到。阿嫂，打好晒啊！啪！假嘅啫，同你哋玩下嘅啫。唔好意思，阿嫂，啲碗唔同洗啦。拜。唉，今朝仲要喺度踎幾耐？大佬就話有嘢搞啫，我哋喺度打機咋。哇！喺度有機打咪算好啦。大佬話聽日去青島啊，到時驚連飛機都冇得打添啊！吓，咁大鑊？大佬，我自己上去。繼續打啦，有冇話唔俾你打機？唔夠1000萬，你幾時俾我？聽日到咗青島之後，咪俾錢你咯。阿昌，繼續啊！唔係你見到咁噶，你要信我啊！最衰係佢，所有嘢都係佢逼我噶，佢強姦我啊！春，點解你咁遲嚟啊？我一直等你救我噶。上次別墅爆炸嗰單嘢，關唔關你事？係我出埋嚟。喺你要利用我嚟懟冧佢嗰陣，我已經決定咗，跟你咁多年，你俾啲乜嘢我啊？我跟咗佢之後，我想要咩有咩啊？你做到咩？你個死仆街！春，實際佢哋自己決定啊！不過留翻佢條命，可以救到叉燒同超人。你做雞！又唔中啊！我試過龍叔，龍叔，你聽我粗口，唔關我事嘅龍叔，龍叔啊！我嘈完把咪唔係震共，震到個玻璃喐埋，咁我點打啊？哥哥話一場兄弟，你幫下我啦，佢送上我屋企，我先爆㗎咋。收聲啦你，幫口，佢就捉咗我仔啦。喂，你哋細聲啲得唔得㗎？擺波落去。快完啦，開會，打電話俾佢大佬。係，等我嚟啊！我同佢有兩句。大華，講嘢。今次玩到咁大啊！你越玩越大，我驚你玩唔起喎。總之我個仔有咩頭暈身慶，我包保你冚家產。我冇嘢同你講，決志頭話成個嚟聽。你咁玩嘢嘅，
我即刻殺咗叉燒同超人。我係話叫字頭啊，次人過嚟聽，你係咩？大華仔，阿公，唔好怪龍叔啊！由我噶做乜嘢都係為咗個字頭嘅利益嘅，仲要字頭嘅利益嘅至緊要，其他乜嘢都假嘅。必要時，你同埋嗰條命都可以犧牲，知道嗎？假你俾人插咗針啦，我做阿公啊，我一定要幫你掹條針出嚟。啲最重嘢我自己做得噶啦，我想要翻叉燒同超人啫。你想點啊？我打電話俾你。阿大，點啊？大話班癲狗唔留得噶，你哋話係咪？你哋話係咪？阿大，我只有一個底線嘅啫，就係保住我個仔條命。係喎。你執多啲人落去，有必要時攞埋條命都唔使理。喂，大佬，家字頭嗰張凳係你坐定我坐？你坐，你坐。大華仔，你喺我身邊跟咗我好多年，我要親自同你受事。知道叫你做嘢，你做到就係啱，你做唔到就係錯。佢懷疑我哋4條友走，你都好清楚我呢4年嘅嘢喎。高天跟咗我4年，唔信我啊？華哥，單人唔划算，唔好搏啦。我心安啫，喺報仇面前，有邊個敢講話自己啱晒？天啊，出天井有啲嘢傾。喺出邊等我。我當你係兄弟，陳 Sir 就係你上司。係，我係差人。你知唔知呢單嘢搞到咁結，都係為咗要揾你呢支針出嚟。你交我出去，係我欠咗你。我屌你啊！你幾時知我係差人？你頭先啱啱講我未知啦。華哥，咁你想點啊？你想幫我啊？你拉我？記住幫我裝香俾我老婆啊！幫我裝埋。
兩條契弟咧，開車。今日睇實啲，唔好出錯啊！我個仔仲喺佢手上㗎。你係急乜嘢啊？你後生嗰陣時咧，一帶你出嚟，一話打交你就話尿急啦，唔知急咗去邊度？你而家係點做老大㗎？龍叔，你冇仔，你有仔，你仲急過我啦。今日就算我同埋你俾人捉咗啊，我都唔使急啦，尿急。阿公，細路仔，等我好耐啦，坐下先啦。阿公，冇話你細啦，呢張凳邊個咁坐啊？你隔離冇乜頭髮嗰個或者阿林，唔好講廢話，換唔換啫？我話你聽啊，我仔有咩依喐嘅，嗰兩條廢柴你唔使旨意見到。老九，使乜咁長氣啊？想做龍頭啫，使乜學埋公啲嘢啊？你而家講完未啊？同我兩媽。講完。大華仔，放咗攞筆啦，我俾條生路你。老豆，衰仔，好快帶你走。我兩個兄弟咧，我唔係幫你，我幫大佬啫。出邊啲人話你好抽得，唔好衰俾我哋睇啊！陳 Sir，我而家去緊洪興祠堂，我要拉人。大佬，即刻將個羅伯仔救翻出嚟，仲有個高天兒仔救翻俾我，咁我就放咗佢哋兩個。大仔，阿公都為你好咋，你而家知唔知？屌！你講得完未啫？你而家作反啦！阿牛，掟佢出去！係嘅，龍叔。有嘢留翻拜山節講啦，講嚟講去三幅屁，我哋都聽咗幾十年啦。就算我聽唔厭啊，大華你都聽到厭啦，係嘛？點啊？仲換唔換人啊？放咗佢兩個先。我講條件啊！我有話俾你同我講條件咩？哇，驚到飆尿啊！都啱嘅，屙乾屙淨至走啦。救我，大佬！俾下仔我，如果唔係，包埋呢條廢柴。1、2，得㗎。我保唔住超人，衰仔，走，對唔住你哋啊！嚟，阿牛，幫住，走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想。佢哋捉咗我個女，做兄弟，呢一槍下世還翻俾你。炒少哥，你懟個大佬啊！你冇嘢啊？我打到你啊！老豆，快走咗先！舊哥走先啦，村咪即等你。阿牛，懟冧佢哋，俾錯答埋各位，你咁抽得，公司唔會嘥咗你嘅。多謝哥哥，走。
龍叔俾你搞掂埋，佢個位係咪可以俾我坐？衰仔，淨係識飲飲食食，成日俾屎我踩。我都未坐暖啊，死咗都唔一定你坐嘅，大班人叻過你啦。諗諗先啦。哎呀，衰仔，都話我坐先咯，教極都唔聽。上車啦！頂住啦！華哥啊，我就係坐呢個位喎，有啲咩指解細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條丸仔啊，成個字頭都話你早抽喎，出力咁大啊！槍呢，我真係麻麻。有撚勁！我引開佢哋，你頂住啊！咩度？我去揾高天。你涉嫌同多宗謀殺案有關，而家正式拘捕你。
天。點啊，天？ Sir，我已經完成咗你俾我嘅任務。